係可以反出睇睇個面。呢度係好齊整嘅，唔會皺折嘅。咁我哋整咗呢個風車形嘅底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開始將朵花呢變成立體啦。咁我哋4個一樣嘅啫，咁我哋講一個做，拉開佢，見到有個三角形喺度啦，頭先嗰個，然後攞右邊將佢呢一邊拼埋過嚟，接好佢。咁呢，你見呢度呢，其實呢都可以當係一個正方形嘅。撳手指公撳住呢個尖，將佢握落去，咁就反起咗。咁你呢要見到呢、呢個出嚟個骨幹呢，就係個七，好似有七字形咁樣嘅。咁呢條骨幹就啱噶啦。嗱，各位而家係面嚟噶咯喎，撳住呢個，將呢個嗱呢個其實係一個正方形嚟噶。咁將呢個三角形呢，向翻呢度，咁樣撳實佢，撳實咗之後呢，將後邊嗰塊呢個掀翻出嚟。